夜晚得閒出下車入個油，聽下油價升。哇！呢條路小恐怖喎，嗰個彎位真係哇，燈又冇。住去盲灣啊，專登揸慢啲啦。夜晚就一定安全駕駛㗎啦。有時喺多倫多呢邊揸電單車都，即係有時15、16嗰個位咧係，你唔知想 keep 架電單車幾耐啦。即係我屋企買翻嚟嚇，想玩咪揸下咯。但係揸到咁上下咧，其實有啲嘢真係要整下保養下。跟住你唔似喺香港咁嘅保險咧平㗎嘛，可能幾千蚊一年，咁你就可以即係你咪擺架電單車度，即係有心情或者有 budget 先整啦。呢邊就你又想揸電單車，但係你又冇理由 stop 咗個保險，跟住喺度整車，咁叫慳翻筆保險咁。你會繼續養住個保險，然之後就睇下幾時可以整到車。呢邊行 highway 多咧，如果架車你覺得我揸落去唔夠踏實啊，即係可能你知道唔 reliable 咧，有啲問題，有啲 defect 啫，你會好想即係你驚咯，揸得咁快係咪先？有大風又震又高速，一個唔小心嗰啲 parts 甩咗出嚟又好，突然之間有故障又好，驚噶嘛。咁啊一定係嗱臨整好佢嚇，自己安全有信心地揸自己架車先得。個矛盾位就係喺依邊一有啲咩問題咧，即係你發現架車有啲咩問題，即係個心理上一定係盡快整好啲。香港就懶行啊嘛，可以平時啲路可能行50、70，又唔使對架電單車嗰個即係安全嘅要求啊，或者唔使所有嘢都真係一定係 top of the line 咁樣。可能我條胎舊少少冇問題嘅，嘛，只要佢 condition 係 OK， 你都繼續用。呢邊可能條胎哇已經舊咯，你好似6、7年。用咗6、7年，你就擔心會唔會 highway 突然之間佢突然之間爆胎啊？點算啊？咁樣係咪先？佢一定係換咗先算㗎啦。
超級多 highway 要行。即係條胎 condition 差少少係絕對應付到㗎。係咁得意嘅啲車，原來係喐緊嘅，我仲以為係停咗，跟住夾硬要 cut 咗添。係，好似好大陣仗喎，係咪整路啊？啲工程車都好嘅，而家啲 highway 有時哇蹬到咧，有多爛嗰啲位，嗰啲 pothole 喺度，揸電單車都好驚噶嘛。一個唔小心，哎呀，食咗落個 pothole 或者食咗落嗰啲爛嘅路度，即係有機會咬住咗條胎咧，好難控制架車啊！有呢個奇怪嘅癖好啊，中意聞嗰啲 gas 味啊，同埋唔知呢條路係咪啱啱鋪嘅咧？有陣嗰啲瀝青嘅味道啊，有啲上癮啊。好中意夜晚咧，或者真係得閒冇嘢做，想揸下車咧，就會即係我住 Midtown 啦，就會揸上嚟 North York Centre 附近啊，或者 Finch 同埋 Yonge，
跟住就喺度冇咩特別原因嘅，就係揸上嚟兜個圈，係完全冇原因，就係唔知有咩地方去，因為唔似香港冇得落下旺角咁，或者落深水埗食個宵夜，冇啊，零啊！零燒啊！或者有嘅，即係唔係一紮宵夜啦，一間一間隔好遠咁樣。即係通常就揸上嚟 North York 呢度，行個圈，有機會就落車去嗰個公園度，都係兜個圈。之前見到有人喺嗰度玩國際象棋啊，但係咁夜應該走咗。夜晚食宵嘅好地方就一定介紹俾我㗎啦。喺香港好鍾意食宵夜㗎喎。啲鋪頭閂晒啦，有嘢做啊喺度。廁所兜個圈嘅啫，即係如果咁夜可以食下咖喱魚蛋啊，食串燒賣，又或者煎釀三寶啊，又或者雞蛋仔、格仔餅我都 OK。唉，但係呢度就多唔多真係少啲啦，又費事揸太遠咁樣。同埋即係又約唔到 friend 啊，夜晚咁樣出去食宵。
兜埋過去 Fairview Mall 啊，兜一兜啦。好殘眼，對面架電單車我睇唔到，佢好似有舉手，我都俾咗個耳仔佢啊！呢邊電單車，因為係右上左落啦，跟住左手呢。即係揸緊嘅時候唔使練極力子啊嘛，就可以伸出嚟啊，俾個二對面線嘅師兄師姐。香港就棘啲啦，左上右落嚟講，右手又要攞嚟控制油門，係唔可以放出嚟嘅，都可以嘅。你拿住個極力子，專登俾個二仔一。香港好少咁做啦，呢邊個culture比較成熟啲啊。大家都好 friendly， 同埋好熱情啊！咁啊，12點幾啦。真係邊好？真係 Leslie。真係 Leslie 唔係喎，真係 Fairview Mall 啊，真係 Don Mills Road 啊。Fringe 呢條路都算還好，印象中咧 Shepherd 嗰條路咧，去到 Parisian 啊，唔知係咪咁讀，好少去嗰頭，即係個幾等 condo 咧，有盞燈係頂嗰啲 condo。嗰段路呢，哇爛到 PK 啊，癲啊！地啊，搞唔掂。六月都暖嘅啦，開始熱。今晚就去打咗個網球，打網球係出汗嘅節奏啊，係有啲曬添。個太陽係一路喺側邊射住咧，隻眼有啲唔係太舒服。我已經戴咗sunglasses晒，係個太陽就係咁硬眼。搞錯啊！咁都轉，減咗速噶咯。
閃呢個高燈我都係有少少 confuse。如果我閃佢，係咪代表即係叫佢行先咧？淨係純粹叫佢哦，注意注意，直行緊㗎我，屌你咁樣。可能佢 get 錯咗，以為我讓佢。但我通常都會習慣你閃下高燈先，因為燈咧係會快啲㗎嘛，即係始終光嚟嘅。即係 highway 你撳喇叭係基本上係好難聽到。你閃燈咧，咁啊一定見到。三灣路口都係通常都閃燈線，撳喇叭佢都未必聽到。究竟我去到邊呢？我去到 Don Mills 喎，呢度係 Don Mills。唉，雪道應該轉右㗎。OK， 兜個圈，有機會腰個 turn 啦。呢度啦，呢度腰個 turn 啦。渣啊！架車太肥嘟嘟，好難 U turn 啊！唔緊啊，依度 U 都冇人。唔係喎，呢度可以入到個 square 啊！入個 square 先啊！直接喺嗰度鏟返落去 Don Mills Road 啊！咩開先？0啊，懷疑係0。呢度好似係 Monaco 嗰頭嚟㗎。Monaco 嗰頭有冇嘢開嘅咧？Pizza KFC。以前有時喺度打完波會食嘢，但係好耐冇打波。之前喺 Thread 度識啲人喺度打波。Thread 真係有啲 toxic，冇再玩。主要係 toxic， 主要係有啲難 handle 啲人。噔噔噔噔噔，難 handle 就梗係唔 handle 㗎啦，避一避就算數㗎啦。Don Mills Road 返嚟啦！哇！蹬一蹬呢？蹬。好似今日3號咯，3號其實係有啲特別日子嚟㗎，係需要有啲儀式感。等陣經過睇下有冇啲鋪頭開，我要買啲小 surprise 俾我女朋友先。
行呢條係 Nessie 咪打直㗎？戇鳩仔行錯路，錯路戇鳩仔！啱啱我當標數口錯啊，錯撚晒！戇鳩，我個位 U turn。錯撚晒，錯撚晒啊！錯撚晒，錯撚晒啊！呢邊啊！Miss Pups 喺邊度呢？好似喺呢度啊！唉，等陣時行返落去，屌！戇鳩仔，唔撚去 Ferry 啊！直接 Mr Pups 定係買兜甜品啊 ，surprise 下我女朋友啦。今日都唔諗住出去食，唉，主要係星期三冇乜 feel 喎，出街食。喂，屌冇 feel， 見唔撚到我架車喎佢。有時啲燈呢，電單車係 sense 唔到，有時好戇鳩咁樣冇得轉左，或者直情 keep 住紅燈，咁啊唯有轉右，跟住去再 U turn 咁樣走，先可以達成呢個轉左嘅目標啊！唉，屌！撲街！呢個就係呢個狀態，就係呢個睇我唔到嘅狀態，冇計，轉右，唯有轉右。戇鳩啊！我太戇鳩啊！轉唔轉到啊？好似唔得喎。喂，有啲棘，再遠啲。好撚棘喎而家，咁樣啊！聲有啲快啊！架車趕時間啊！啱啱架車係，唉，入去個小路度 U turn 先。
turn。哇，靚啊！睇下先，睇點行先。誒，有隻 raccoon 喎，好似。前面 Leslie 就轉右，冇錯啊！坐正戇鳩，真係坐咗真心戇鳩，啱啱已經戇鳩咗一兩次，仲以為自己唔使地圖可以揸，戇鳩仔。差唔多到咯 ，Leslie。喺度啦，有少少肚餓添喎，而家棘棘地喎，少少棘喎。喺度直行，跟住點啊？落到約了算咗啊！屌，今次輪冇錯，識地圖，屌你老味！喂，撚爛嘅條路。飛起咗喎，騰到好撚棘喎啲路。
咩事？咩話排隊？啊？又整咩？要咁樣入 highway 咩？以為整好咗咯。啊！屌好撚燉啊！唔知道咁樣揸咗幾耐？啱啱搭3都係20零分鐘。好似係呢頭喎 Mr. Puffs。哇！唔算太差。我頓咗下，好似係呢頭喎。好似唔係喎，好似再前啲。Longo 手 feel， 係咪呢度算啦？好似可以再前啲。好似可以依度轉啦。喺呢度啦 ，Mr. Pups 有開我就一定買一個㗎啦。一定係一波㗎啦。其實佢話，我女朋友就話想飲50藍啊！屌咁夜閂咗啦 ，Mr. Pups 算㗎啦。應該裝到嘅個架電單車。買個 Mr. Pups 先。Hey man. Oh, it's 2016. Yeah, kind of old, but still works. Thank you. Alright, see you later.買個 Mr. Pups 先㗎啦。食個 Mr. Pups， 薯波波，哇，精彩！哦，thank you。哇哇哇！屌，應該啷下都擺好啲先，會唔會蹬出嚟呢？希望唔會，但係咁嘅勢係有機會㗎。屌攞，睇下有冇個袋喺個車度先。定係買俾女朋友㗎啦。建議啊，所有呢個男朋友啊，都一定係分享呢個糖分㗎。咁撚正，冇理由唔食㗎。有個袋，屌，袋裝住。
夾實佢，定係咁？一撚定係咁？包撚實佢之後，擺到 feed 啊！ feed 啊 feed 啊 feed feed 呢條車轉右咗，轉左啦，好。準備愛回家。Hey man, have a good night. Thank you. 轉右，正。Hey Carlo, music on。少少先，冇車。再轉左啊！呢度啦。閃得，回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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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冇行錯路？有冇行錯路？應該冇啊。今晚食定聽日食啦，聽日啦。今晚可能食1粒，買咗12粒。最中意夜晚啲街係冇車啊，好自在啊揸得，即係唔係叫你喺度飛，純粹係自在啫。
揸係唔係幾敢行慢線或者最近行人路嗰條線，所以迎住咧，有可能有呢啲小動物衝出嚟嚇親自己。所以如果周圍都冇車，後面又冇車推緊嘅話，基本上都係行一行快線。即係如果揸4個轆就梗係唔係太驚啦。電單車好難講啊嘛，一衝出嚟，即係好彩就話可以避到，或者可能即係減速減到嘅話就冇事啫。如果真係避唔到啊，或者唔小心即係戇鳩仔咁樣扭咗軚咧，係可大可小。向前少少啊，睇下有冇車，冇閃。唉，今晚係咁先啊，再見大家，早唞啊！